嗱，咁我哋講到呢度啦，咁啊講埋拉屎嗰單啦。拉屎嗰單咧就係東張西望。咁啊，其實呢單嘢好多人談論嘅就係咧，有對一對夫婦啦。咁咧就有兩個女，咁個細女咧就嫁咗就搬嚟咗，咁佢哋同個大女住。咁佢哋咧就將佢哋嘅畢生積蓄咧，尖沙咀咧，可能係荃景大附近啦，佢嗰邊得大。咁咧就買咗個單位。咁買咗個單位之後咧，跟住咧就諗住做賓館啊，即係其實好多小型賓館，喺重慶大嗰啲咧，或者美利都嗰啲都有嘅。咁咧就諗住咧就多少收入啦，咁個女又可以幫到手啦，咁兩公婆叫揾得多幾多啦咁樣。咁結果咧呢個女人咧，即係個大女咧就鵲巢鳩佔，就唔俾個老豆同個老母翻屋企。佢咧就冇供過層樓嘅，因為已經係買咗落嚟。咁咧就佢咧就習慣咧，又有所謂嘅叫做即係囤積狂啊。咁咧就不停咁樣咧就喺周街執啲嘢翻去執街。咁啊變咗咧，佢嗰啲整得好靚嘅房，即係你始終都要有啲格局，有啲房咧俾人哋住㗎，你租㗎嘛。一個一個擺到冚晒，結果咧賓館都做唔到。冇錢賺，咁咧仲有一隻個老豆咧、老母咧，就有陣時咧執起佢啲紙咧，幫佢即係撕爛咗嘅紙咧，就諗住抌咗佢咧。佢話佢啲嗰啲係寶物嚟嘅，就看個老母。哇！佢啲紙咁嘅樣都叫寶物，唔乸係啊！仲有就係當老豆老母離開咗間屋嘅時候咧，佢換鳩咗把鎖，唔俾你翻。嗱，咁我想問翻一個問題啦，個屋主即係嗰張契度寫個屋主係寫邊個啊？佢本身咧就係個老母，係個老豆俾錢就寫個老母名，諗住個老母又報帳。咁報警咯。咁到唔係你咁換咗我把鎖，我我咪報警咯，最直接噶啦。嗱，最後尾咧就係嗰個女人，因為佢話佢阿媽有老人痴呆，唔俾佢阿媽轉名啊各樣嘢甚至咧想辦法咧就揸乾佢阿媽啲錢。咁佢阿媽咧就同個老豆商量下咧，就將層樓咧就轉咗落個老豆名。轉咗呢個老豆名之後咧，呢個大女就發覺咗呢件事咧，就話佢阿媽刻意轉移資產，層樓佢有份。咁點解佢有份報警啦？都話老豆買噶咯。咁報警啦，咁好啦，咁報警差佬都開佢道門，都擾攘咗好耐先至開到道門。咁咧你冇辦法，因為你係家務事啊，即係佢判定你其實唔啱嘅。你係屋主啊嘛，我而家俾人嚟屋企住，我隨時可以收翻嗰個令噶嘛。即係我而家邀請你嚟住，而家邀請完畢，我要趕你走。咁你唔合作，唔俾我趕走咧，我係可以報警嘅。咁呢個咧就係個問題啦，即係老豆老母，你忍唔忍心？咁咧到最後尾咧，原來咧就發覺換鎖先喎，仲講咩忍心啊？佢都忍心踢你哋走啦，你唔還擊，你傻㗎？因為咧嗰個女人咧咁睇醫生啦，即係有段時間咧佢肯睇醫生咧，就話佢有人格障礙症。所造成嘅監獄呢個地方係好適合呢啲有人格障礙症嘅人噶嘛，佢唔適合住喺正常屋企啦。咁個問題佢哋要佢搬走係咪？但係咧佢哋有陣時候唔忍心，人哋換咗把鎖，生意做唔到，佢兩個老人家咧就情願出去住劏房。佢黐線嘅，搞到咁樣，自己攞嚟衰嘅，真係委屈喎。係咪啊？咁但係佢又覺得自己個女有病，咁啊變咗棘死咗喺呢度，咁啊揾東張西望。咁你揾東張西望就即係話警察各方面都會到啦，係咪啊？跟住咧，陸頌雄律師又教佢點樣做啦。佢哋兩公婆咧就諗住咧狠心啲就脫離即係父女關係，但係唔成立。陸頌雄唔係教佢咁做啊嘛？係咯，你都知香港呢樣嘢冇法律㗎啦。唔係佢哋而家咁做，佢話俾你聽冇用。陸頌雄律師佢話冇用㗎，因為本身你血緣關係冇得改變㗎。係咯，關係係冇得改變，不過層樓唔係你嘅，呢個亦都係事實啊嘛。即係我話唔係個女嘅，即係另外一個李永漢咯。係啊，賣出咗㗎咯。使乜你呢樣咁多啫？趕走佢，然後咪同法庭申請咯。禁制令咯。
禁制係啦，禁制佢喺呢個 area 直情，你屋企出邊唔知幾多米都唔可以嚟㗎啦，最好就連棟大廈唔知幾多米都唔可以到，咁咪解決咗問題咯。你再到咪報警咪拉人咯。係啊，下面真係好多人有囤積症嘅，係啊。其實好多女人都有㗎，我覺得我老婆都有。唔係阿唐老鴨佬嗰隻唐老鴨都有㗎，佢囤積嘅嘢係金幣同錢啫嘛。係啊，即係阿成哥都有嘛，因為佢有個旺角嘛。係，所以即係咁努力咁老都繼續係有得係揾下錢先，唔好講笑。係啊，因為嗰個女人咧，甚至咧即係個大女啦，咁啊即係個大家姐，咁佢嗰種咁嘅橫蠻無理化咧，好多人驚啊。譬如好似有報咗記者上嚟睇啦，或者一啲叫做屋宇署嘅人上嚟啦睇啦，又有社工上嚟睇啦。佢每一次見到佢哋上嚟咧，第一時間就韞咗佢個老母咧，因為年紀大啦，韞咗佢老母入廁所。哇！佢當佢係一隻寵物講嘢，非法禁錮喎。係啊，唔俾你講嘢。咁到最後尾咧，嗰個即係嗰兩個老人家啦，咁啊再東拼西湊咧，即係附近咧就買咗間劏房，即係劏房啦，即係一間住，就愛嚟自住。咁呢度就係重點啦，就係嗰個佢哋不停互相指責，就個老大精神病，個媽係精神病，嗰個又話你個女係精神病。佢話雖然呢間屋係即係個我媽媽嘅名，但一直都係我爸爸管理呢間屋所有嘅事務，即係個細女講。點知個大女唔單止唔俾爸爸入去間屋，就算有客人想租屋，因為佢做賓館噶嘛，佢都唔肯開門。結果賓館做咗幾個月就被逼停運，仲沒收咗全家嘅鎖匙。呢3-4年，兩公婆即係話爸爸媽媽，即係佢講緊啦嚇，咁啊想盡辦法，即係話一家和好，但係到最後尾都解決唔到。點解要爸爸就講即係話骨肉相連，即係唔想搞大佢，係咪啊？點知呢份好心反而成佢個大女獨霸咗間屋嘅契機，佢哋先寄人籬下，跟住再住劏房，最後用棺材本勉強換嚟一間鐵皮屋容身，係咪啊？呢個就係而家個問題，冇。你可以話佢冇人性，你可以話佢乜嘢？跟住佢話而家層樓佢有份，點解咧？佢話咧，原來個大女同你講咧，屋契係你嘅名，屋契係你嘅名，但係咧我咧就交過管理費，我又交過一啲咧小型嘅裝修費，我又俾錢，所以呢層樓我有份。咁陸俊雄律師話其實唔係，契係你寫你名就係你，佢整嗰啲嘢唔影響你嘅業權，何況唔多錢。係咯，佢都黐線。仲有點解要咩咧？點解要搬出去咧？點解唔趕佢走咧？我又唔係好明喎，即係仲喺度講緊話咩啊？話要顧念親情啊，即係和好如初。講呢啲做乜嘢啫？喂，大佬，你而家委屈自己去住鐵皮屋喎？喂，你本身你係有老有所依嘅喎，即係你有個地方可以收租嘅喎，又有生意做，有地方住，乜都俾晒個大女，唔知做乜鬼嘢。係啊，而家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喂，你而家係原本係靠嗰個地方嚟揾食嘅，你而家你嗰個大女都冇話咩俾咩資助你啊，俾咩支持你啦，大佬佢都有精神病係咪啊？咁你而家你哋兩公婆係要靠啲積蓄同埋靠即係自己嗰個做底嗰剩落嗰啲嘢嚟去買一間細細嘅屋嚟去屈就自己去住，其實唔合理喎，我覺得成件事啱啱啊？你仲講親情，喂，大佬趕佢走啦，有錢係有親情。係咪啊？好似鼎爺話，好似阿邵尊兄係咪啊？好似阿邊個咁講啊？阿向生咁講，阿向太咁講，係咪啊？有錢就有親情，冇錢係契弟。唔係，其實都係你噶嘛，講乜鬼嘢親情啫？而家係睇邊個係屋主，咁咪叫另外一個人走咯。咁你同啲差佬講，你唔叫佢走，你係咪想救出人命啊？我就要逐客噶啦。差佬咧，嗱，美國法律啦，差佬係冇辦法叫佢走。
喂，有人嚟我屋企度，你應屋企度霸該法庭申佔喎。請禁制令，揾執達利要求差佬將佢清退。係啊，跟住嗱臨租俾人，係啊，嗱好臨清楚，好清晰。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咧，其實呢個趙生趙太咧，佢哋今年3月咧就入稟咗高院㗎啦，就申請禁制令，咁佢哋想順便就脱離父女關係，咁啊陸續都話冇嘅，但係你申請禁制令咧 OK 嘅，佢唔願搬到咧，佢都會，但係你翻即係驚佢翻嚟，你走咗之後咧，佢唔理你。你出埋呢個禁制令，即係話我50米裏邊你唔能夠。係啊，你有禁制令就唔驚㗎啦，你咪報警咯。佢再行埋你。佢如果佢一樣搞呢佢唔知啦，佢心不忿各樣嘢啦。佢話咧應該咧就請求嘅就係即係嗰啲社工跟進，即係你唔單止要趕到佢出去之外，你要跟進佢，唔好俾佢再喺出邊亂 Q 咁嚟。我唔明㗎，其實我都唔明點樣可以收晒你啲鎖匙，佢換鳩咗把鎖，你唔知。唔係你一咁做啊，就冇親情可以講㗎啦。你而家都唔顧及親情嚟踢你阿爸阿媽走，仲要搞笑到間屋係你阿爸阿媽，你冇份㗎喎。係啊，嗰間屋唔單止係間屋。你一踢到佢哋就仲係啦，仲要係生財工具。你到嗰一刻咧，其實係冇需要同你講任何嘢啊，你只係一個陌路人嚟嘅啫。你仲要霸佔我屋企，我梗係用盡辦法踢你走啦。好啦，癲啊！呢個嘢真係。我以為睇緊大陸嗰啲爽劇啊，係咪啊？我以為睇緊大陸啲爽劇啊，係咪啊？你睇下嗱，成間屋咪就係咁咯。我睇完佢間屋之後，我突然之間覺得我間屋都執得幾乾淨㗎。咁佢係唔俾人清㗎，佢一定要瞓喺啲垃圾堆嗰度。咁你堆填區瞓啦，有咩翻嚟先翻嚟瞓啫？嗰度地方又大喎，咪咯，變態嘅，仲要搞到佢屋企裝修好靚嘅喎，大佬。頭先我哋睇佢要嚟做生意嘅，係咯，係啊，唔可以真係裝修得好核突㗎。㗎。係啊，即係搞到冇得做生意，連地方都冇得住，咁你唔喐佢，佢咪害死你哋盞。你仲要有個細女嘅，點會有可能俾佢咁縱容佢咁樣嘅啫？即係真係有好多父母唔知點樣做父母喎，而家發現，即係頂爺唔係唯一一個，只係其中一個啫。係啊，同埋喂嗰度做生意咁，你趕佢走咯，唔使食啊，黐線嘅。即係香港，因為擅闖，你基本上係擅闖私人地方嚟噶嘛，你只要係擅闖私人地方，係啊，就可以報警噶啦，係嘛？即係唔通有個賊入嚟，而家你咪係嗰個賊咯，嗰個女。我而家有賊入嘅喎，咁基本上我唔歡迎你喺度，你而家仲喺度，你咪係個賊嚟咯。同埋冇得搞㗎，冇得搞㗎，即係你仲係講緊親情啊，講呢啲嘢冇得搞啊！咁你搞死你自己，同埋虐待緊你自己啫。針冇兩頭利啊嘛！你又驚傷害到個女，又想攞翻間屋嚟養老，呢個世界邊有咁着數啦？而你個女㗎，同阿頂爺又有2個仔㗎。而你個女係唔聽你講啊嘛，係咪啊？即係佢唔聽你講咁，你仲顧念嗰啲親情嚟做咩啫？你最緊要有飯開啊嘛，有得老有所依啊嘛。明舒舒服服住喺度，有生意做，搞到自己咁兜踎，因為個女。嗱，你可以睇下你少咗一個女唔會死嘅，其實。你睇下頭先有張相啊，陳立維再睇下新聞有張相咧，你睇下個阿趙伯咧，嗰個其實好老，好瘦好老啦。係啊。你睇下呢張相80幾㗎啦，係嘛？嗱，嗰個姐姐就肥啲，即係個老婆肥啲。你睇下趙伯係咪好老啊？個背脊都縮晒㗎。係啊。係咪戴住個口罩？其實你睇到其實年紀真係不少啊，同埋好細粒咯。呢個就係東張西望嘅主持，係咪仲要高佢半個頭？你做得呢啲訪問唔會着高踭鞋㗎。係啊。係咪啊？上到嚟唔會着高踭鞋嘅，即係可能着啲平底啊，或者1寸半寸嘅鞋嘅啫。係咪啊？咁呢個女仔可能生得高啲，但係你對比佢兩個高半個頭，係咪？所以咧有時
仔女乜嘢都啦，即係親生仔不如近身錢。屌你老母！你有病啊睇醫生，你有病啊屌你老母就睇就食佢睇精神科，係咪先？冇錯。屌你老母你就唔好搞鳩我老豆老母，幾十歲唔係咁你睇，過分啦都，你點會捨得你阿爸阿媽去瞓街？而家屋係佢哋嘅啫，即係黐乸咗線咩啲人？同埋你將來你都維持唔到嗰間屋噶嘛，因為你冇收入噶嘛，你冇錢噶嘛，你點樣去維持嗰間屋嘅啫？係咪先？你維持唔到噶嘛，最後都會俾人收走噶嘛，間屋。同埋俾人收走個聽落存款買，但係你冇錢俾管理費，你水電煤你會 cut 噶嘛，你存唔落去噶嘛，到最後尾因為你冇收入啊嘛。唔係，仲要咧兩老咧，其實咧聽落係幾搭水嘅，即係買完一個咁嘅物業咧，都仲有錢可以買多個鐵皮屋，即係佢哋都唔係窮嘅咯。同埋你都知你老豆冇年紀大㗎啦，只要佢哋兩個最後走咗嗰時，原本啲嘢咪又係你有份嘅，你搞咁多嘢嚟做乜鬼嘢啫？嗰個其實係有問題啊！你而家搞唔係你打爛咗嗰個關係啊！你咪蝕底又係你都即係大體講都唔知等得幾耐啦。佢哋年紀都唔細啦。你同佢哋好好關係啊！佢哋走嗰時你起碼一半啦。唔係佢呢個女人係有病嘅，呢個女人係啊，係嘛？你睇個因為你睇樣係有佢咁樣啲問題。咁樣擺垃圾，佢要瞓喺垃圾堆上高，佢有病啊！但係你有病唔代表你可以冇人性啊！有病咪大鳩晒啊嘛！我都話冇錯，好多人都有病有缺陷，咁即係唔通呢個世界要就你一個咩？唔好發癲啦！你有病我都要食飯㗎，大佬啱唔啱啊？你唔好傷害其他人㗎嘛都。我唔使食飯係咪？大家有同理心啫，最多都係即係有啲人可以幫下你，不過唔係等於你大晒，即係唔等於你老豆老母要就你出去瞓街咁黐線係嘛？其實一早報精神病院捉撚咗佢就啱㗎啦，使乜報警啊？係啊，其實有好多㗎，好多單㗎啦，即係由呢個東張西望裏面播出嚟嘅，有好多咩團積症啊、團物症嘅老人家㗎，香港地你睇下嗱，屌佢霸自己間屋都唔夠，佢仲要霸埋啲巷仔，霸埋個後樓梯。阿野人夫婦咪係咯，即係野人屋企啊。同埋你話嗰個有一個前嘅合約演員，即係又係將自己間屋整到好似整到好似個雜物房咁，係剩翻一個位俾佢攝入去瞓覺嘅啫嘛。係啊，即係香港地好多壓力太大，精神係有問題嘅。唔係啊，仲要係有精神問題呢一啲係好有錢添，大佬係咪啊？係非常之有錢啊，大佬。佢自己個單位係攞嚟喂，大佬你喺太古，你喺黃埔，你求其一個單位都6、7、8萬係咪啊？即係嗰啲咁大個單位，喂大佬攞嚟擺垃圾喎，自己係瞓後巷喎。你話幾緊要啊？係咪啊？你即係你話呢啲人係乜嘢人咧？佢真係我哋都講啦，以前咪有個女人嘅，即係嗰4、5個單位啊，俾晒個麻甩佬，同佢係冇任何嘅肌膚之親，冇任何嘅一啲關係，佢瓜咗老襯，佢俾晒佢。喂，佢間屋陳振聰，佢唔係咩㗎？佢唔係喺間屋度住㗎。佢瞓喺咩啊？佢瞓喺架鐵車上面，即係嗰啲咧推紙皮嗰啲車上面，每一日都係瞓嗰度。嗰個麻甩佬都係噓寒問暖，朝頭早咧買2個包，晏晝啊買個下午茶俾佢，咁就可以虜獲佢嘅芳心啦。大佬，佢好支持佢執垃圾㗎，佢嗰條友。咁即係呢啲人係原來咁有錢，不過係缺乏人哋關心咯。嗰個咪又係叫芳姐嗰條友係咪啊？咁啊睇下啦，因為單官司未完嘅，睇下點判啦。但係點判到最後尾法官都係清退令，咁啊執達你上盤，更壓你走嘅啫。唉，希望早啲審完啦，等兩個老人家可以真係享下清福，舒舒服服咁，何苦要咁啫？即係因為一個女搞到自己兩個咁頻撲咁辛苦，為乜喎？真係唔知你又唔係單個女，仲要同埋如果個女即係個大女係中意呢啲地方，你咪帶佢落垃圾房咯。將軍澳嗰個係咪啊？你想話？唔係啊，嗰個堆填區屋企下面個垃圾房。你話喂，
呢度日日都有啲新嘢㗎，你喺度瞓啦嚇，呢度正好多，係咪？再咪介紹份工俾佢倒垃圾咪得咯。係啊係啊，日對住佢哦，一個月頭有1萬零2萬蚊收，仲好，唉，即係用為興趣於娛樂，仲可以變成一個職業，真係 very good 啊！即係咩啲工我哋嗱，今日節目做到呢一度啦，咁啊多謝大家，希望大家訂閱大表嘅天下同埋嗰人自講啦，咁啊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拜拜。